大家好，今次旅行嘅目的地係琵琶湖。喺大阪過嚟嘅車程咧，其實只係需要1小時左右嘅啫。而嚟到咧，個景色已經完全唔同咗啦，好適合嚟度假留返3日2夜啊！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我而家影緊你背脊，呢個可以將會成為你嘅 profile pic。呢條河咧，原來唔係自然嘅河嚟嘅喎，係戰國時代嗰陣時人工掘出嚟嘅運河嚟嘅喎。即係運送嗰啲物資啊？係啊，佢話由呢一度運啲嘢咧去琵琶湖，再運去大阪喎。以前係400年前嘅物流中心嚟喎。但係呢隻多。哇，好搖啊！映画のロケ地として大河ドラマや映画作品のさまざまなシーンで頭先架 cable car 嘅廣播講咗啦，佢話咧依家呢個位咧真係太古舊啦，好多嗰啲日本時代劇咧都喺度取景㗎嘛。哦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原來係廁所。吓？原來係廁所，廁所都要有花燈會。哇，落葉啊！見唔見啊？啲葉落晒落地下。見到啊，成地都好靚啊！喺度望落去咧，就真係感受到琵琶湖有幾大啦。果然係日本最大嘅淡水湖啊！個個都買2包嘢翻嚟喎，個個都有買蛋糕喎。呢間嘢係整蛋糕好出名嘅。咩年輪蛋糕好似唔知係咪？我想食。佢係唔可以堂食嘅。本來入嚟咧就係想食年輪蛋糕嘅啫，入到嚟先發現原來呢度係一個好大嘅園區。哇！我覺得呢度好似打機嗰啲地方，通常打機探索地圖都要去呢啲地方。呢個犀利喎呢個！你唔覺得咩？好似嗰啲卡通片嗰啲咧，課細路㗎。我都入到啦。夾硬要擠落去都冇辦法，你睇啲細路幾來去自如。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呢度可以見到啲人喺度整蛋糕。喂，過嚟呢邊睇下，勁多蛋糕喺呢度，好搞點解笑。咁搞笑嘅呢個蛋糕？咁都係叫呢個一定。佢冇朱古力味嘅咩好似冇喎。哦 Milk Strict Hot ？Earl Grey Tea please。我覺得咧，日本人嘅 design 真係冇得輸。佢咧咁樣喺度，即係 match 翻佢個蛋糕圓形呢個 design，跟住咧你食嗰陣時咧都會覺得好味啲可能。連呢個台咧都係圓形扮咗年輪蛋糕咁樣。好味喎！啱啱出爐喎。呢隻蛋糕咧平時好似冇試過熱食咯。應該係咪？佢啱啱喺嗰度，再焗下。佢啱啱嗰度切出嚟㗎。咁咪改良版定係咩？佢出邊係有啲糖衣啊，係啊，好好味。好味喎。咁下面都有得即刻買啊，好多人買，因為咧食完之後真係好吸引啊呢件事。好正喎呢啲好 soft 咁樣。個，滿載而歸啊！今次我哋就揀咗呢間太子酒店，佢每間房咧都有湖景嘅，度假嚟講咧就啱晒啦。sell 就係 sell 呢個 view 啦，就望住咗琵琶湖啦。哇，下面仲有2棵紅葉添喎。雖然大津唔係大城市，但係入邊咧都有好味嘅餐廳嘅，就例如呢間力哥嘅意大利餐廳。Cheers！ 1998年嘅紅酒，
上にコンソメ風のゼリーがあります。一番上にはこちらが北海道産のウニが。嗰個好甜，佢係好 refreshing 啊。係 cream 再加啲蘑菇喎。 cream 再啫喱同埋個啫喱好 fresh 好正，睇下聽唔聽到嗦嗦聲？哇！正，真係好味喎，甜甜地喎個包。フルーツの冷製カッペリーニでございます。好特別喎呢個生果味嘅，哇！即係蘋果嚟㗎嗰啲。同埋有啲酸酸哋嘅汁咁樣，好開胃喎呢個，呢個真係好味，正，唔怪得佢3.6分真係。係咯，好 refreshing 咯！佢點解喺啲熱盤之後俾你一個去清下個口嘅感覺嘅？そしてこちら手打ちのキタンナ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。お皿熱くなっておりますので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。係好味喎，個 texture 係好煙韌喎，哇好好味喎呢個，好正，好快食晒嘅。呢個手工意粉嚟，會再食多一碟過嚟。我想啊，不過佢冇啊。ありがとう。試下先。哇！入口即溶喎，好正喎。真係咩？真係㗎？哇！啲油脂已經喺我個口度啷嚟啷去，好正。嚟到啦，美術館啊！呢度有兩個香港人應該好熟悉嘅名字，第一個呢就係貝聿銘，第二個呢就係陶淵明。冇錯啦，呢個美術館呢就係由貝聿銘設計，而靈感呢就係嚟自《桃花源記》。買飛先啦，好啊，1300 yen，買咗2張飛。美術館咧都安排啲小型接駁車咧，就來往個隧道嘅。如果體力容許嘅話咧，都係自己行會比較好啲。自己行咧就會更加感受到嗰個《桃花源記》嘅味道啊！試下大叫一下先。都冇回音。美術館入邊嘅展品咧，定期就會更換。咁而展品好睇咧，其實只係 bonus 嚟嘅啫。呢度最緊要咧就係睇個建築，所以就算展品唔啱口味咧，都值得嚟呢度睇一次嘅。以前咧啲人據說就係喺京都同埋東京來往咧，嗰啲人就係喺度休息啊，即係驛站咁樣嘅。頭先我有話呢度係活著嘅古城。呢度有啲 coffee shop 啦，同埋一啲展館咧，盡量咁樣呈現翻當年嘅情況俾大家睇嘅。時間容許嘅話咧，可以留低睇下，了解下以前驛站嘅情況。呢啲入邊應該係住人，都幾得意啊！呢邊就去京都，嗰邊就去東江戶，即係去東京。即係以前啲人喺度送貨咯。為咗補給物資啊！咁跟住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stop 咯，好似話有5個 stop 噶嘛，即係呢個其中一個 stop 咯。2回曲がってください。係。見てください。係。寫真も撮っていただけますのでね。係，そうします。撮ってください。呢度整個2樓幾好喎，可以喺度影相，可以用另一個角度睇。佢話呢度有200間呢啲咁嘅屋喎。哇！呢間銀行依家係真係 work 嘅喎，有人提款嘅喎呢間嘢。係咯，85銀行喎。ごめんください。Cheers！好似好味喎呢個。
哇，好掂喎！佢咧嗰個 pizza 個刀係即刻發酵，而家跟住落啲料，跟住就即刻落嗰個焗爐嗰度焗。嚟咗啦個 pizza，哇，好味喎！都係嗰度，佢有南瓜本身嘅。呢個係 dish number 2。好食。你粉紅燒冷仔。點解唔撈？係啊。燒豬。好味。3000幾嘅，可以食到啲嘢都唔好太誇張。我嘅 TV miso，我好中意食 TV miso 啊，所以咧我係專家。好正宗都係。好有道理。酒味、咖啡味全部都有。咩啊？咁喺大津咧揸車過嚟1個鐘左右咧，就會嚟到呢個水杉樹大道啊！呢個兩旁咧有一大堆杉樹啊，跟住咧依家啱啱好咧就係紅葉季節啊，仲未落紅葉啊，同埋依家個色好靚啊！同埋呢個係一個放狗嘅好地方，幾多狗仔。係咯，有幾隻狗喺度。咁呢條路咧全長就2.4公里，一直咁樣延伸。道路嘅兩旁咧有足足500棵嘅巨型水杉樹啊！喺日本呢一邊咧都係好出名嘅。秋天嚟到咧係絕對唔可以錯過啊！呢個真係好靚，同埋呢個天氣咁樣行咧好舒服。好似附近有好多 coffee shop 喎，喺附近食啊！ Looks really good。頭先隔離嗰個人咧都話：哇，全部都想食咁。哦，蔬菜啊 ，OK 啦，唔係好難食啊，都幾好味啊！正常咖喱就有少少鹹咗啲咯，不過幾新鮮啦都。睇住呢個景嘅一流啦。即係呢度，我有個就喺呢度啦。呢度有寫係白蘇神社啊，係琵琶湖浮喺海上面嘅有名嘅大鳥居啊，近江咧最大最古老嘅神社啊。呢個唔係唯一喺海上。日本好多地方都有水上面浮嘅神社啊，喺琵琶湖就係唯一咯。我哋今日去睇水鄉啊！今日我哋參加咗一個義工導賞團，去遊覽針江山水之鄉。係啊！咁呢條村入邊咧，幾乎每一戶人家咧都有個井咧去攞地下水嘅。咁放喺現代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呢樣嘢係好反常嘅。咁佢哋咧會利用啲水咧分級咁樣。好似依家見到咧，第一級咧出水個位就用嚟飲用啊、煮嘢食咁樣。下一級咧就用嚟洗菜或者做儲存啦。最尾一級咧就用嚟洗碗或者其他用途嘅。我而家飲緊嗰啲山上流落嚟嘅水，甜甜地喎。It's quite warm and a bit sweet. Yeah. Like smooth. Yes, it's smooth. Yeah. この辺、このこれはこういうところがあちこちに。おお、そっか。じゃあ、みんな使ってます。だから100件以上は使ってる。おお、そっか。じゃあ、また多いですね。はい。吸啊魚哦，魚がありますよ。 This is cup. それ濃いでしょ。 You can feed cup. Oh, okay. 可以餵魚喎。What are they eating? Oh. 哇！佢打開個口啊！咁嚟到知河，當然要試下佢嘅近江牛啦。
下多曼就係一間近江牛嘅專門店。今日食肉肉，近江牛啊，三大牛之一。こちら漬け出しの近江牛しぐれ煮でございます。確かにこれでしょ。哇，好似そう，美味しいですね。好似好好味咁樣啦。係好正啊！知唔知咩味啊？咩味？就係幸福嘅味道。會唔會蛋汁攬落啲飯度？啊，好味啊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